各位老師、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今年康文署嘅一年一花嘅主題花咧就係翠盧利翠盧利，翠盧利咧佢係一個多年生宿根嘅植物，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佢全年都可以生長，而且可以生長好多年嘅咁呢個翠盧利咧，佢原產於就係墨西哥一啲比較熱帶嘅地方。咁譬如喺香港啲亞熱帶地區咧，佢本身都已經可以係歸化咗喺當地嗰個地方嘅植物嚟㗎。佢栽種係非常之容易㗎。咁佢本身咧就係開嘅花就係藍色，有紫色，有呢個粉紅色，亦都有白色嘅，品種非常之好嘅。大概會喺今年10月初到11月中呢段時間咧，咁我哋就會分批安排呢供應商就將啲苗咧就送俾學校嘅。咁啲苗咧就將會喺一個大概2寸乘2寸嘅苗杯嗰度一批一批咁送俾學校嘅。當大家咧收到貨嘅時候咧，咁可能咧嗰啲苗咧經過一個長時間嘅運送過程裏邊咧，可能會比較乾啲嘅。如果學校如果收到嗰啲苗嘅時候，咁就最好咧就係有一個桶或者一個闊身嘅盤裝住啲水大概裝住大概1半到啦。咁你將嗰啲苗咧個苗杯咧就成盤咧就坐咗喺個盤嗰度，就等佢浸水，浸幾耐？大概浸半個鐘度浸半個鐘度，咁令到個苗杯嗰個泥膽嗰度咧可以攞到足夠嘅水咧，就俾嗰啲苗咧可以適應翻一個新嘅環境嘅首先就係咁情況嘅。今日我會示範有2個工作要做嘅。第一個咧就係轉盤就轉盤，有一個苗杯佢當啲苗咧送到俾學校之後咧，就最好咧可以等2至3日咧之後先至分俾啲同學咁等佢適應咗個環境先好啦，每個同學咧就收咗個苗杯嘅時候咧，就可以做一個轉盤。轉盤嚟講佢本身即係2寸盤。如果轉落3寸盤就太過細嘅我就會建議咧就轉落一個4寸盤，又或者用一個5寸盤呢個盤就當呢個苗咧，佢本身有一個苗嗰處生長一段時間咧，佢啲根生得好多嘅。如果我哋將佢轉咗嚟一個大啲嘅盤大概1倍嘅盤嗰度嘅話咧，佢生長就好快速嘅好快速嘅。呢度咧你可以睇到啦呢一盤同埋呢盤咧都係4寸盤。呢個苗咧就同一時間送嚟嘅。我將啲苗咧就轉咗嚟一個盤之後咧，大家咧可以睇到嗰個生長嘅速度係咪好快個分別非常之大嘅所以嚟講咧當同學收到咗呢啲苗之後去轉盤咧，就做以4寸或者5寸盤我嚟做呢個指標啦。好啦，我一陣間會示範做一個咁嘅轉盤嘅動作，跟住之後咧點樣去護理佢咧？一陣間會再示範一個咧叫做摘心摘心嘅意思係點做法咧？一陣間會詳細再解釋OK， 好，首先我哋轉盤咧就有盤啦，就一個4寸盤啦。OK， 亦都有啲植料嘅，植料即係種植物或者我哋轉盤用嘅嗰啲泥喺市場上咧，喺市面上咧都有好多叫做科學泥嗰啲科學泥咧佢有黑色，入邊有少少白色嘅白色係叫珍珠岩。呢啲植料嚟講係非常之適合呢個翠盧利嘅生長嘅好啦，但係咧就要特別要注意，我想提一提咧就話咧，有時喺市場上佢嗰啲科學泥咧，佢太過乾㗎你可以聽到佢根本上咧就係一粒一粒咁就唔能夠咧好似咧呢啲泥咧佢係實晒嘅，即係佢係比較緊貼住嘅。呢啲泥就比較適合去栽種。但係如果啲科學泥咧擺得太過耐咧，佢乾咗身嘅話咧，你一定咧要將啲科學泥咧濕透咗，將多餘嘅水分碾走你之後先攞嚟栽種我示範一下先因為好多時咧我發覺咧有啲同學佢就買咗啲過期或者比較耐嘅科學泥咧，就去栽種嘅時候咧，就栽種就唔成功嘅好啦，當譬如有啲科學泥咧，佢係太乾身啦，我建議大家可以咧攞把剪將個口咧就剪咗，剪咗個袋口OK， 剪咗個袋口，
跟住咧就可以斟啲水落去啊，斟啲水落去。嗱，呢個係一個尖嘴壺啊。咁啊，就栽種呢啲植物咧，最好咧有個尖嘴壺，好好用嘅。好啦，嗱，你將啲水咧就斟喺呢個袋口入邊。斟幾多啊？先咧就斟大概1罐到啦啊，4分1到啦啊，1/3至1/4到。好啦，咁啊捏住之後咧，嗱，稍微俾啲壓力，就放手，俾啲壓力放手。嗱，呢個壓呢個動作咧，就將嗰度嘅空氣逼走之後，一放手咧，咁嗰啲植料咧就會將嗰啲水分吸收啊，咁情況啊。咁呢一個咧就係快速吸水法 ，OK 啊，快速吸水法。好啦，就好似幫佢做按摩咁啊，幫佢做按摩一樣啊 ，OK。好，嗱，呢啲玻璃咧，你濕過之後咧，你可以睇到個分別啊，大概可以望一望，睇到個分別。呢一啲咧就係比較乾嘅玻璃。嗱，乾嘅玻璃咧，你會感覺到啦。譬如舉個例，你用手捏住佢，一放低嘅時候咧，佢就散嘅。嗱，呢啲就係乾啦，啊，呢啲乾啊，呢啲就唔可以我哋種嘢住嘅，一定要濕咗佢先嘅。好啦，咁啊另外啦，邊啲係適合啲咧？好啦，嗱，呢啲玻璃啦，啊，好啦，我捏咗啊，多餘嘅水分嗱捏走咗之後 ，OK， 好啦，將佢咧就放喺度嘅時候咧，佢都黐埋一嚿嘅。好啦，黐埋一嚿嘅玻璃咧就唔可以做嘢住喎，你將佢整翻散啊，整翻散嗱，呢啲泥咧就可以做嘢啊，呢個就為之係適當濕度。嗱，呢一個咧，嗱呢個就唔係一個適當濕度啊，呢個太乾啊 ，OK 得唔得啊？咁啊就最緊要咧，我哋去轉盤嘅動作嘅時候咧，個植料咧一定要好清楚啊，要好清晰啊，就要一定要夠濕先得嘅啊。好，好啦，咁啊我就做一個咧就轉嘅動作啊，咁啊先咧用一啲適合嘅玻璃先啦，啊就係頭先我所講啦啊，試過佢嗰個濕度啊，啊咁我就將佢咧倒出嚟啊，大家可以試一試啊，睇到啦，你睇到啲玻璃咧，佢本身啊一捏咗 ，OK 就放喺度啊，佢都可以成形嘅，成一嚿嚿嘅啊，一撳咧佢就散啊，咁呢啲就係適合嘅 ，OK。好，咁我哋去做呢個轉盤嘅動作。啊，首先有一個適合嘅植料啦，佢濕度要適合啦，係咪？好啦，若果佢濕度唔夠，咁我哋要俾翻啲水佢啦。如果係濕度太多，我哋要將多餘嘅水分咧就移走佢啊。OK。好，當同學啊，每一位同學咧都收到咗一個苗嘅時候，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咧就種喺一個4寸盤啊，4寸盤啊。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未種之前啊，我哋要特別要注意，我哋栽種一啲苗咧，加泥嘅時候，最緊要就係話呢度個泥膽嗰個面咧係去到呢個盤邊個粒位，呢一個粒位即係表示其實我哋叫佢做儲水區。若果度你啲苗啊啲泥太多嘅話咧，有得淋水咧，嗰啲水咧就會流走，就唔會流到落去俾個泥膽嘅。咁我有個儲水區喺度咧，就話當我淋咗水之後啦，嗰啲水咧就係由個頂至呢度嘅水量咧，就慢慢可以滲到落個泥膽嘅。啊 ，OK 啊，好啦，咁我哋知道啦，我哋去種嘅時候咧，個泥膽啊個面咧就泥面嚟到呢度，咁換句講咧，我哋先加咗啊大概1/3高度嘅泥先 ，OK。打定佢啊，打定佢 ，OK， 稍微用少少力啊，輕啊壓佢，好啦，跟住咧就種落去啦，可以試一試啦啊，好啦，如果種咗落去嘅時候咧，你睇到啦，
個泥面咧就啱啱好啊，啱啱好咧就去到呢個粒位嘅位置嘅啊。OK， 好啦，點樣掟佢出嚟咧？嗱，掟佢出嚟有個方法嘅。嗱，首先咧就係四邊輕輕力捏一捏啊，唔好太大力啊，輕輕捏一捏。跟住咧另一邊又捏一捏，好啦，捏咗幾下之後咧，就意思係將個泥膽同嗰個盤啊，呢個苗杯啊之間咧就分離。分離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咁樣啦，啊咁樣隻手攞隻手夾住佢，一倒轉，啊咁佢掟咗出嚟。OK， 啊咁可以掟咗出嚟啦，啊好，掟咗出嚟之後咧，好啦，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就種喺正中間 ，OK， 種喺正中間，好啦，用手傍住啲葉。跟住咧就滗啲顆泥落去啦。咁我哋滗泥嘅時候咧，就沿住個邊先放一邊，啊先放一邊，然後咧就可以用手指又得，又或者咧我哋可以用一支棍啊，譬如好似嗰啲呢個叫小嘅鏟仔啊 ，OK， 好啦，用個柄咧就輕輕壓佢 ，OK， 壓住一邊嗱，你睇到我隻手咧唔放住喎，啊一路揸住啲葉先嘅 ，OK， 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再加啲泥啦。加喺對面，加喺佢嘅對面，啊，加喺對面，好啦，又用呢個柄咧，就喺對面啊壓佢 ，OK， 好啦，壓實咗之後咧，咁就可以放手啦 ，OK， 可以放手啦，咁啊再加埋咧，頭先加咗呢邊同呢邊，咁跟住咧而家咪加呢邊啦，啊，然後咧又加呢邊啦，好啦，加咗呢邊之後咧，又係重複頭先個動作，輕輕壓實佢，啊，輕輕壓實佢，好啦，氹啪，咁壓實佢。好啦，一放手，啊，佢就穩如泰山啦，啊，已經可以穩如泰山喺度。OK， 好啦，咁有時我哋頭先壓實咗之後咧，佢個泥面啊會比較低啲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稍微加多少少，好，又係拎住佢啦嚇，喺個盤邊啊加多少少，搖幾搖，好啦，咁啊確見到咧泥面咧係稍為跟呢個盤邊啊差唔多。或者高少少都唔緊要啊，因為當你一淋水之後咧，佢整體會坐咗落去咧，個泥面就啱啱好就喺條線啊嘅下邊嘅 ，OK 得唔得？好啦，咁啊就種完之後，仲有一樣非常之重要嘅就係淋水。嗱，淋水啦，我哋凡係轉盤第一個動作要淋水咧，第一次嘅淋水一定要淋得要足啊！點為之足啊？咁我就示範一次啊，好。大家睇睇啊，呢度有一個桶先，咁我咧都有尖嘴壺，尖嘴壺最好嘅。嗱，淋水嘅時候啊，大家睇睇啊，咁我哋咧就一定咧用個水量個水力啊，當個水淋落去嘅時候咧，佢慢慢坐落去啦啊，跟住咧淋呢邊就淋一邊，氹轉啊，轉四面都淋。你見到我淋咁多，而家先開始有少少水滴嚟喎，啊都未夠嘅啊！第一次嘅淋水一定要多，啊多啲啊唔緊要嘅，好啊！嚟到個儲水區，係嘛？第一次嘅淋水啊，慢慢淋，四圍咁淋到個水上到面，水多都唔緊要，佢慢慢咧就根據呢個水力啊，就將啲泥啊顆泥咧變成泥漿咁樣咧，慢慢去適當嘅沉降。好啦，沉降完之後咧，你睇到個泥面就比較平啲，啊，泥面比較平啲啊，可以睇到啊，個泥面就比較平啲嘅。OK， 好啦，咁我哋再淋完水之後，就將佢咧就放咗喺地方啦嚇，咁啊由佢自然沉降。當佢啲水咧沉降好之後咧，咁我哋又係有個底碟嘅，啊，咁啊將佢咧就擺喺個底碟嗰度咧，佢就唔使會拎到四圍都有水滴下啦，啊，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去做呢個轉盤呢個動作啊。咁啊，另外啦，咁有時我哋有啲肥料嘅，有啲同學咧都會心急啊！我哋想棵植物快高長大又開花係可以嘅啊。咁嗱，你而家睇到啦，其實翠盧利咧就非常之粗生，同埋適合喺香港栽種，非常之適合嘅。咁佢花期好長。佢由呢個夏天到秋天係佢個主要嘅花期，但係如果喺環境適合嘅話咧，佢基本上全年啊，我哋都可以見到開花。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品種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值得去推薦嘅。好啦，咁我哋咧就其實
可以喺種完植物之後加啲肥料。嗱，但要特別注意，以一個植物嚟講，以一個4寸盤，我哋用嘅肥料咧，嗱市場上呢度嘅肥料咧，佢係有個指標，佢係叫做均等嘅肥料，即係話佢氮磷鉀都係均等嘅。嗱，呢個肥咧就最適合喺初栽種嘅時候咧，個苗嘅生長非常之好嘅。咁但係我哋嚟講又唔可以落太多嘅，要落幾多？譬如以4寸盤嚟計，我哋就大概咧就落12粒到，12粒到，12粒即係幾多咧？老啦，即係換嚟講咧，我哋喺個苗嘅三邊，好啦，呢度咧就落4粒，好啦，咁啊粉字形，粉字形，好啦，喺另一邊又落4粒，好啦，跟住喺另一邊又係粉字形又係落4粒，落4粒。嗱，要特別注意，我哋啲肥料咧，唔可以掂到個莖部，唔可以掂到棵植物，因為啲肥料溶咗喺水嘅時候咧，佢會有一個濃度嘅。如果佢黐咗喺啲植物嘅葉或者個莖部嘅時候咧，就會灼傷啲植物嘅。所以我哋落肥咧就係離開佢，就大概喺個植物嘅中間同個盤之間咧，啱啱一半位置度。呢度4粒，呢度4粒，呢度4粒，落咗去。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去做呢個施肥呢個工作啦。OK，今次咧就示範呢一個轉盤嘅動作，就到呢度啦。